做咩講啊？點會開心嘢嚟㗎嘛？開心嘢係咯，我剪嗰條片，你叫我講冇用㗎。哎呀！嗰條先，你叫你拍多條冇用㗎，咁佢拍完我嗰日都冇用。係咯，拍完佢咪咁搞，冇意思嘅。最後一個唔開心啊，肥星。見到你我都唔開心啦。哎呀，唔好講啲咁嘅衰嘢啦。貼住人啲相。咩相啊？就係佢褲又剩我都唔知點解。我呢啲又少嘢啫，你嗰啲又。我嗰啲我都唔知啊，真係大件事啊！上升咁款喎。喂，如果你哋需要嘅，我可以一條片加你啲相落去喎。佢有講啦，未最好我有。有啊，咁你一刀啦。影埋一條片好啦，同你轉交啊，當然轉交。手機為好啦，咁今集咧呢個爛科咧第2集咧就會講，就會講係啊肥星啊，肥星咧係邊個咧？就係啱啱喺 WhatsApp 唔係啱啱嘅，就係喺 WhatsApp 嗰度咧都係離開咗一段日子啦。就係原因係咩咧？就係好煩啊！就係因為佢一個煩字離開咗我哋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咧我哋出席嘅人咧都有7個嘅，咁我哋逐個咧就講下我哋對肥星嘅感覺啦。好。我哋就 Winky 講先。你都係啱啱認識佢㗎，頭先我發覺好似係。係點解啱啱好似派留咗少少嘢俾佢？唔係㗎，唔係㗎。上次喺小酒窩咧。小酒窩係 fusion 菜。小酒窩。小酒窩做乜嘢啊？唔係啊，好。唔係啊，有見過㗎嘛。有見過啊。幾時第一次見過都唔記得咗，第一次見過幾時？由佢啦，唔緊要。係咯，都唔係一個重點嚟嘅。肥星唔係一個重點。你清楚係幾時識佢唔係一個重點。翻大陸嗰次應該第一次。哦，廣州。係啊，廣州之旅第一次識佢嘅，咁就冇乜特別咯。係啦，對佢有乜感覺咧？跟住之後幾次識佢都係大佬型嚟嘅，即係點菜嘅時候。跟住就係啦，佢就負責點菜嘅。我記得好似次次都係咁。我哋完日講完之後。跟住之後就點解攞啲嘢冇俾佢咧？就因為我諗咗好耐咯，跟住都係諗唔到有啲咩表明㗎啦。咁唔通我又唔想好似好罕咁樣寫話祝你同嘉琪開開心心，咁我冇乜感想，就係咁。派卡片啊！哎呀，派卡仔啊 ，Winky。咩嚟㗎呢隻？可唔可以俾我 show 俾個鏡頭睇下？係咩嚟㗎呢個？多謝。有啊有啊，真係㗎。好啦，咁我拍下啲肉麻嘢先。微信嗰張咧？呢個係咩嚟㗎？我心急，你冇㗎？微信啦。佢想冇啊！我實在喂，諗唔到。我唔 post 得上網喎咁樣。我 do 咗佢唔緊要，但係唔得喎。咪分兩段咯，一個係唔好咁啦，你哋。咪補拍。咩做咩事啊？係喎，呢張真係。你補拍多咗呢張肥星嘅，你就喺後面笑笑口喎，好似你哋想講喎。咁我。只係一個大佬嚟嘅。喂，你哋好遠。好，到你。嚇？唔係喎，你揸機，你揸機啦。啲咁唔好啦。講下先啦。講下先啦。講下。你講啦。我講啦。肥星咧，其實咧，我對佢咧係冇乜好感。好憎佢，覺得佢好認真，係咪認真？我諗好大點講㗎啦，可以拍嘅我先。認真啊！嗱，我記得係咧，我好感動㗎，我其實你可以拍下我㗎，你唔得對住你咁。我講嘢你應該對個鏡頭聽我。係啦。嗱，其實我諗咗㗎啦，不過你講先啦。一定喊啊！你走咗。我記得咧 Form 2嗰陣時就識佢，係啦，嗰陣時就覺得佢亂晒龍嘅佢又，係啦，有時候玩啦嗰啲咁樣啦，有時候喺度恰老師啦，係啊，恰老師唔係中5嘅事啦，中2啦開始恰老師啦，跟住咧嗰陣時記得係小娟嘅，阿劉小娟老師啦，就係我哋班主任啦，就我記得咧。初頭唔係好熟嘅度，即係我同佢調位咧，我明明咁高，唔知點解我坐第2排，跟住肥星坐第1個，我坐喺佢後邊。即係你講。因為你哋好曳咯。唔係，你聽我講埋先。跟住咧，嗰日同佢唔係好熟，跟住後尾就一齊坐咗之後咧，肥星又開始同我一齊玩啦，好開心啦。我想講教壞㗎，但係應該會吞㗎嘛，係咪？係啦。跟住我記得我本身嗰時好靜嘅，跟住阿肥星喺度同我玩下咧，跟住玩到小娟嗰時，有一次無啦啦走過嚟，你俊傑，你以前唔係咁㗎，你以前好乖好靜㗎。嚇，我以前係咁嘅咩？跟住我係。跟住阿肥星喺我隔離嗰陣時，
肥星話，唔係跟住阿少京話，肥星肯定佢成日教壞阿李健啦咁樣，如果唔係佢都唔會咁樣啦嚇。跟住自此咧，我同肥星咧就好 friend 啦，一直到而家啦。係啦，其實肥星個人冇乜嘢，我見到幾有義氣。哦，下一個。佢講緊酒啊，講緊酒。講起肥勝咧，幾時識佢？其實幾時識佢？我覺得係都係柴娃娃打波嗰陣時咯。覺得嗰陣時咧，求其平平無奇，隨時可以喺佢面前射入波啊！話你知。跟住咧，我記得開頭識嘅時候咧，當在座咁多位男士都未發育嘅時候咧，我同肥勝咧係暫時咁多人裏面係最高嘅。你一肥食，但係當大家發晒育完成之後咧，我最榮幸嘅一樣嘢就係同肥勝企埋一齊，因為我哋高佢少少。肥勝認住佢，肥勝唔好嬲，我真係認真嘅，但係冇乜嘢，我都覺得你份人幾夠義氣咯，咁同埋開頭唔知點樣同你溝通，但係原來你都係一個幾 high 嘅人咯。咁最記得有一 friend 你一定講，你一定要講，你一定要講，你 friend 你一定要講，跟住你會嘟咗佢嘅。好啦，我交俾下一位，下個先，我呢度。試下先，我先啊。我諗下先。肥勝。我覺得咧，肥勝喺我嘅眼中咧，幾似一個家長。好奇怪啊！覺得即係聽完你講啊話，肥勝想當年都係好似恰老師啊、成啊，好似一個爛仔咁嘛。咁其實咧，我係唔係好中意呢啲行為嘅？我唔中意學生恰老師。大家就跟我唔走。但係咧，唔知點解肥勝做完之後咧，雖然我唔中意呢啲行為，但我同佢做好朋友，好奇妙啊！成件事，我哋呢班人都唔知點解做好朋友㗎。係啊，成班人唔知點解咁樣可以圍埋一堆啊！咁我覺得咧，點解能夠圍埋一堆咧？就係男生能夠做朋友嘅無他，一係有事業，有咩嗰啲叫志同道合啊，志同道合有一共同嘅理想，一唔係就共同嘅興趣。咁我哋共同嘅興趣係咩啊？我哋共同興趣係打籃球啊嘛。咁就因為一個籃球咧，就已經聯繫晒我哋啦。講翻肥勝先，講咗咁多。肥勝我點樣識佢咧，我都唔記得咗。但係咧，我對佢印象有啲咩係深刻嘅咧，就係佢曾經咧就將我入谷底，將我喺課室裏邊由前面揼我，推咗我落去後面個板嗰度，然之後將我頭冚咗個板一下，撲撲聲冚到。咁就係因為就係嗰次之後咧，佢冚咗落去，我細個咧其實我唔打交嘅，一個好乖嘅細路嚟嘅，即係唔好睇我嘴 gel，其實我好淆底嘅，即係對住肥勝我唔敢做啲咩。但係唔知點解上次唔係上次，係嗰一次肥勝咧將我推咗落去個波嗰度咧，我就好大膽咁樣冚咗佢一巴，係啦，喺度好 amazing 啊！我唔知點解我會做啲咁嘅嘢啊！但係咧嗰陣時咧，其實我真係衝動嘅，我都冇諗過會做呢咁嘅嘢嘅，好理智啊不嬲個人。但係嗰陣時可能僆仔啦，談不上理智呢兩個字啦。咁就因為嗰次之後咧，就開始有所認識啦。點解咧？而唔係因為佢推我落去，而因為佢會因為整到我，而會同我sorry 啊咁樣沙冧啊咁樣。咁肥勝咧，肥勝會沙冧咁樣真係 unbelievable 啊！肥勝唔會沙冧啦，肥勝係強勢噶嘛。係啊，咁肥勝會沙冧喎。咁喺我眼中咧，咁就係佢都幾重視我喎咁樣。咁我呢度咧仲有排講啊，肥勝。喺嗰年識完之後，咁其實咧喺冇咧，繼續。咁其實喺我呢一輩子啦，即係暫時20幾年啦，咁其實幫咗好多嘅。咁唔講金錢上面幫咗啲咩先啦，咁其實都係金錢上面嘅啫。係啦，其中一樣因素，因為有陣時我嗰陣時阿蘇嗰陣時想交學費，咁但係又冇問阿媽攞，冇 urgent 嘅時候，咁肥勝真係會出手拔刀相助咯。所以就即係學你話齋，真係好有義氣嘅，好義氣一個人嚟嘅。咁肥勝唔好咁啦，我知你工作咁樣，我知你話題同我哋話不投機半句多啦，我都覺得你唔開心嘅。咁其實我都想，點算咧？我都想約肥勝出嚟，但係肥勝係你一老細咧出唔到嚟啊！我唔知點約你出嚟啊！知唔知啊？好難啊！你知唔知？你俾啲 schedule 我啦，不如。
係啊，你又離開咗 WhatsApp，我完全冇聯繫啊！我又懶得揾人嘅，我唔中意打電話，你知我㗎啦。係啦，咁就肥勝唔好咁諗啦。我知道你可能你冇唔開心嘅，但我覺得你唔開心咯。即係唔好為呢啲嘢唔開心。我哋真係做一個 friend，我哋好肉麻啊！真係朋友嘅嘢，其實即係我哋有啲可能食飯啊，就會約下你啊咁樣咯。唔講住啦，我真係有嘢講㗎。好啊好啊，下一個。咦，到我啊！嗱，點解會同肥勝熟咧？喺呢個 Form 2就略識呢個肥勝啦，但係到咗 Form 3嘅時候，肥勝坐咗我隔離，佢係咁搞我，每一日都搞。搞你咩啊？點搞你啊？點解上面下邊？定係上下其手嘅？上下其手喎，點解成個波連冇喺後面啊？係咯，真係咁叫佢咩啫？嚇我啊！繼續。咁咧，我都記得肥勝。真係好勁，勁到要睇你打。OK， 唔係咁佢球技精湛冇計嘅，我覺得。係咯，我都曾經係咁俾佢入波，喺佢面前入 in my face 咁入波，咁冇計啦，可能扭柴啊嗰啲。扭柴，直升飛機啲 friend。扭柴。扭柴咁要睇你打冇計嘅。咁啊仲有咧，咁 Form 3嗰年又一齊玩跆拳道啊，又啊。我都有玩啊。係啦，二兩啲我都有玩跆拳道㗎，我去到黃帶啊，我考咗試㗎。我啊衰啲，我白帶都冇升過，白色嘅仲係屋企仲揾到啊，好似抌咗添啊！太過魚皮啊！係咯，劍豪都唔見埋。誒咁算啦。你小心後面啲酒啊，唔想後面酒。咁冇提啦，呢啲嘢就。OK， 咁有好多嘢真係一時間講唔晒。啊！交個波俾 Eric。肥勝，我最欣賞你嘅喺球場上邊，唔係球技，係有一次你做咗一件令我印象深刻嘅事。你對李傑做咗啲咩事咧？嚇？幾時啊？你除咗李傑條褲。係啊！佢除咗條波褲，點解你記得嘅？我希望你今年再做多一次。我唔會喺球場上出現。下個。冇下個啦已經。你係最後一個。